好，咁你 Book 5 Chapter 1十一題啦，咁問你咧以下邊個關於我哋嘅 detectors of nuclear radiation 輻射探測器咧係正確嘅？第一樣嘢佢話俾你知個 GM tube 打個 GM counter 咧就可以用嚟咧量度到 background radiation。咁呢條我哋上堂都有做過㗎啦，咁係做到嘅，我哋係睇得到㗎。好啦，第二啦，佢就話啦，由於本體輻射存在啦，咁所以咧，就算喺我哋個 cloud chamber 入邊咧，係冇任何嘅 source 咧，都會見到一啲嘅 track。咁其實呢個咧都係啱嘅。咁雖然我哋會知道啦，background radiation 咧其實真係好弱嘅啫。咁啊，你話係咪真係好清晰地見到啲 track 咧？其實未必嘅。咁但係佢呢句説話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嘅，因為我哋會知道 background radiation 都係有 radiation。只要你有 radiation，其實你個 cloud chamber 咧就應該會見到一啲嘅路徑㗎啦，咁只不過係個路徑明唔明顯嘅啫。開到第三日佢就話啦，包咗喺一個厚卡紙一個嘅 thick paper 入邊嘅一個 film 一個嘅感光底片，就可以探測到任何類型，咩叫任何類型啊？即係 alpha、beta、gamma 全餐嘅輻射。咁呢個得唔得咧？唔好意思啦，呢個係唔得㗎。點解啊？你會話啦？唔係話上正常 flame 底片呢樣嘢唔係逢親有輻射就會 blacken 咗佢嘅咩？我睇翻邊個 blacken，我咪知道有冇輻射咯。但係今次佢係包喺厚嘅卡紙入邊。當你包喺厚卡紙入邊嘅時候啦，其實厚卡紙係會擋咗 alpha 㗎，佢會擋 alpha，所以包喺厚卡紙入邊嘅 flame 咧，只可以度到 beta 加碼。咁於是乎個答案你會知道啦，就係 B boy。